好，各位傳媒代表大家好。就針對青少年喺暑假期間容易受到販毒集團以揾快錢嘅理由參與販毒活動，警隊毒品調查科繼續喺捍衞者嘅全港反毒品行動期間採取執法行動。前日即係喺2026年嘅8月18日，警隊毒品調查科連同新界南總區刑事部採取一個聯合行動，成功搗破咗一個招攬及利用未成年人參與販毒活動嘅販毒集團。行動裏面，我哋警方搗破咗3個毒品儲存倉，拘捕咗4名男子，並檢獲市值超過港幣140萬港元嘅懷疑毒品。接住落嚟，我會簡介一下行動嘅經過。喺前晚我哋嘅探員連同新界南總區刑事部嘅人員突擊搜查咗3個位於葵涌及荃灣區嘅毒品儲存倉，並喺現場拘捕咗4名男子。喺行動裏面警方一共檢獲咗1.4公斤嘅懷疑氯胺酮，超過700克嘅懷疑霹靂可卡因，以及約150克嘅俗稱 Happy 粉嘅懷疑毒品。檢獲毒品總市值超過港幣140萬元。喺案中4名嘅被捕人包括1名報稱搬運工人嘅19歲男子啦，以及3名年齡介乎16至17歲嘅未成年男子。初步調查，我哋相信呢名19歲嘅被捕男子喺販毒集團裏面擔當管理及控制嘅角色，並招攬及指使其餘3名未成年人負責管理毒品儲存倉啦、包裝以及派送毒品等嘅工作嘅。4名被捕人稍後會被暫控販運危險藥物及串謀販運危險藥物罪，並喺聽日西九龍裁判法院提堂嘅。喺今次行動裏面我哋成功搗破咗呢個利用未成年人參與販毒活動嘅販毒集團，並及時阻止咗大批毒品流入市場。我哋初步調查相信案中3名未成年人被捕人都係因為希望喺暑假期間揾快錢，因而受到利誘，最終參與販毒活動嘅。我哋必須再次提醒年輕人，販毒並唔係一條揾快錢嘅捷徑，而係一條要付出沉重代價嘅不歸路。一旦干犯販毒等嘅罪行及被定罪，面對嘅會係漫長嘅監禁。千祈唔好因為一時嘅貪念去受到呢啲所謂揾快錢嘅理由，而參與任何形式嘅販毒活動，斷送咗自己原本可以充滿咗無限可能嘅前途。另一方面，我哋更加想強調，毒販千祈唔好奢望潛藏喺背後，利用或者操控其他人，尤其係青少年，幫自己儲存、包裝及運送毒品，就可以逃避呢啲法律責任。我哋警方再一次以行動證明，我哋係有決心同能力去打擊呢一啲幕後主腦。並且我哋會繼續將呢啲社會嘅毒瘤繩之於法。喺暑假期間進行嘅捍衞者全港反毒品行動仍然會繼續嘅。我哋稍後會向大家簡報整體嘅行動成果。最後警方想重申，販毒係一個非常嚴重嘅罪行。根據香港法例第134章《危險藥物條例》，販運危險藥物一經定罪，最高可被判處罰港幣500萬元及終身監禁。法庭喺判刑嘅時候亦可以將利用或者操控未成年人參與販毒活動係作為呢個加刑因素嘅。所以我哋再次喺度呼籲所有市民，尤其係年青人，千祈唔好貪圖揾快錢，以身試法。我今日嘅簡報係咁多。